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師奶 Heidi。消費最緊要有性價比。Day 3我哋嘅行程就主要喺大理度開展啦。咁我哋就食咗個野生菌火鍋。而家先食下呢個水性羊塊。參觀咗大理古城。佢話叫吉祥天啊呢個。我頭先完全係唔知係咩玩法，越摘越多，越摘越多。今集我哋第一次見到大理洱海。呢度終於有翻啲海鷗啦，好靚啊！但係租車嗰度我哋真係遇到大伏，希望分享翻出嚟，大家順利啲，唔好好似我哋咁全程望住人哋嘅車尾。如果快少少嘅話，我應該可以還完呢個島。不過我哋都有感受到大理洱海嘅寧靜同埋浪漫。夜晚再去咗個小鎮度食正宗嘅雲南米線。喺今集內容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幫我撳個 like， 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我下次有新片呢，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。多謝大家！繼續我哋雲南之旅 Day 3嘅行程啦。我哋入咗啲好靚嘅地方嚟噶。咁呢一日嘅下晝呢，我哋主要係會環繞大理洱海嘅海西線啦。咁呢條線呢就比較特別啦，咁佢就沿海嘅話呢，就冇得打車啦，咁就要租佢哋啲助力車啊，或者係大車同埋單車咁樣。一落車呢，行到去呢已經係見到一個勁靚嘅位置啦，咁佢就係好近呢個網紅 S 灣嗰度嘅。是但坐喺嚿石上面影相呢已經係好靚嘅，所以呢度沿路呢係有好多民宿喺呢一度嘅。我哋一去到呢，已經好興奮咁俾呢個洱海迷住咗啦，咁所以就喺附近度行咗一陣間，跟住先至再去租車。咁我哋呢，其實本身想租呢啲藍色嘅助力車啦，咁佢逼啲嚟講都可以坐到2個人嘅，每個鐘呢15蚊就抵玩啲啦。咁但係點知呢，我哋就因為身份證認證嘅問題呢，咁就租唔到啦。而且租嘅過程呢，係冇店鋪，亦都冇店員去幫手啦，全程都係自助啦。咁所以呢，遇到問題嘅時候都冇辦法嘅，只能夠自己解決。咁當時呢，我哋冇成功租到呢架助力車啦，咁就反而呢，就問路人呢，就去行咗一段路租咗個大車，因為考慮到其實個地方好大啦，個公里數都幾長，加上朝頭早阿 Keith 隻腳整親咗啦，變咗真係唔能夠踩單車。但係後尾我哋遇到啲香港人呢，其實佢哋踩單車呢係 OK 嘅，可以租到車啦。咁所以如果冇問題唔想煩又有腳力嘅話，可以考慮單車。本住做記者嘅精神呢，咁夜晚呢，我唔死心咁樣走去問啦。咁原來呢，助力車呢係可以租嘅，但係呢，咁就要預先1至3日呢去交呢個身份認證啦，咁先可以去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呢，就應該要事前旅行前呢就好做定呢個實名認證。你最後租咗呢一架貴車啊，就40蚊半個鐘就40蚊半個鐘，1個鐘要成80蚊。有地圖㗎，佢會顯示俾你睇到邊度還車，同埋好似懶係有導航，高科技。呢個連實名驗證都唔使嘅喎。電話號碼咯。嗰啲99唔知邊人租嘅。雖然我承認香港人係心急嘅，但係呢架車真係慢到冇人有，係真係慢到黐咗線，係單車都快過呢一架車。我好懷疑佢呢架車呢1個鐘得10公里啦，搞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呢架車真係有啲伏，因為停車點太遠啦，跟住呢，而家焗住要揸到去勁遠勁遠。架車唯一嘅好處呢，就係坐到4個人啦，不過我諗架車速會更加慢，同埋可以中途鎖車，跟住攞翻架車咁樣。沿途呢，我哋見到風景靚呢，都有泊低架車停低影下相咁樣嘅。呢度終於有翻啲海鷗啦，好靚啊！冬天嘅海鷗。呢度係好似好多樹林咁樣嘅地方，又係另一種感覺，有啲石同埋樹咁樣。洱海嘅黃昏時間真係好靚，望住個山，天空嘅陽光逐漸灑落去個山脊上面，金黃色咁樣真係好靚。撇除租車上面嘅困難呢，呢一趟風景呢都係好靚嘅。最後喺呢個窿度穿咗出嚟。好
好唔容易使到去可以停車嘅地方擺呢架車之後呢，我哋就打車去到今晚食晚餐嘅地方。車淨係可以入到嚟呢個程乜乜橋嘅位置啊！呢個喜洲呢係好有驚喜嘅，雖然逗留嘅時間唔係好耐啦，大概只係晚餐嗰1-2個鐘頭，咁但係嗰個感覺呢係非常之溫馨嘅。雖然有啲商店啦，有啲商業化咗少少啦，咁但係佢依然保留咗一種小家碧玉嘅鄉鎮模式，咁所以個感覺對於一啲城市人嚟講呢都係好新鮮嘅。咁一落車啦，我哋就直接衝去呢間銀米嗰度呢，就食米線。一上去見到呢個窗呢，我就覺得好有 feel 啦，裝修得好靚。呢度主要有3個套餐啦，金銀銅米啦，主要都係過橋米線以外呢，睇下會唔會有多啲嘅配料。Oh my god！佢餐廳係冇廁所，跟住要行50米嚟到呢個廁所公共，哇，好臭啊！跟住要窒息嗰種臭，然之後冇紙巾啦，跟住上洗手冇水咯。唉，不過呢度係鄉下啲，因為呢度叫喜洲古鎮啦，所以忍住好快，我係 OK 嘅都。呢度落單咧係超快上菜嘅，咁佢已經好整齊地排到好靚啦。然之後呢，我一返到嚟呢，佢就問我可唔可以上湯啊，咁就已經即刻上啦。先荤後素來下的，哇，好滾啊！千萬不要碰到大碗的。好。然後就先荤後素啊，筷子在邊上。好。唔夠咩啊？次次食呢個麵呢，其實好趕時間，因為咧你要將啲配料咧落晒去啦。好靚呢配料，聽佢講係。原來係擺散咗個雞蛋先，再掛上蛋液，再逐一個擺入雞一湯入邊。魷魚，哇，好黐線啊！你都落，呢個係菌嚟嘅，都係要。哇，完美！但係原來呢個浸完之後係 OK 嘅。嗰啲脆菜係唔錯。哇！呢個今日真係好似唔食啲喎，呢個米線，但係貴啲嘅，公道啲講。呢度係鄉下，但係都講緊50蚊一碗。琴日嗰個湯係有啲胡椒粉味，呢個係鮮味啲。同埋佢個米線係勁好食咯，好彈牙。你睇下咁，好 Q 彈。食飽之後呢，都望住呢個窗呢坐咗好耐，因為感覺上望咗一日嘅行程喺呢一度，可以享受一碗米線，同最親嘅人傾下偈，有種好寧靜而開心嘅感覺。食飽之後呢，就去古鎮度呢兜個圈，睇下呢一度有咩唔同。不過食完飯都7-8點鐘，啲鋪頭都開始閂啦，得返少量嘅鋪頭仲營業緊，但係人就唔係好多啦。我特別推介呢間雅貓嘅鋪頭啦，因為佢入邊啲雅貓真係好靚，設計得好特別。跟住我喺旅程裏面都買咗2-3對。如果旅程時間比較長嘅話，我估喺呢一度住返一晚呢都會係幾舒服寧靜嘅。不過就冇咁多晚數可以留喺大理啦，咁就有啲可惜。跟住我哋要行一段路仔先可以打到車返去今晚嘅住宿嗰度。未去到伸手不見五指啊，但係離開咗古城已經係勁黑啦，好多星星啊個天空，你睇下，粒最亮光係應該係北極星，亂噏。有啲可惜，呢一程環海嘅路線係全黑。如果可以早少少完到個行程，咁就可以見到日頭環住海咁樣去返去民宿嗰度，同埋喺民宿度睇日落，有啲可惜。咁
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都睇到呢一度嘅話，就記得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